Hello， 大家好，我係 Mia。今期咧又嚟到國貿站啦，咁想帶大家去睇一個複式嘅2+1房單位啦。咁呢個單位咧係我見過複式單位當中咧個廚房做得最大最舒服嘅單位嚟嘅。咁佢帶齊家私家電可以拎包入住嘅一個公寓租盤啦。咁睇翻 Mia 而家嘅位置咧係喺國貿站嘅 E 出口。咁屋苑咧步行過嚟呢個地鐵站咧大概係7分鐘嘅一個腳程啦。咁個直線距離咧大概係460米嘅，所以話住喺呢度咧翻地鐵口係比較方便嘅。咁我哋講翻呢度嘅交通啦，1號線一個站就可以去到羅湖口岸，地鐵時長咧係5分鐘，或者坐到大劇院站再轉翻2號線就可以去到蓮塘口岸啦，再或者係坐到會展中心再轉翻4號線就可以坐到福田口岸啦。咁就視乎翻大家嘅一個過關嘅需求啦。咁去蓮塘同埋福田口岸嘅地鐵時長又稍微耐翻少少，大概係23分鐘嘅。咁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咧，都可以話步行過去兆欣匯金廣場啦，嗰邊有永東巴士嘅站點，係可以翻到香港各大站點嘅。所以話住喺呢度翻香港嘅選擇係非常之多啦，同時係好便利嘅。咁我哋就講翻個商業配套啦。咁我哋屋苑咧係喺國貿商圈裏邊啦，我哋就可以話步行過嚟行翻金光華廣場啦。咁如果係話行翻其他商圈嘅話咧，可以去到佳寧拿廣場啦，去到萬象城啦，去到兆欣匯金廣場啦，去到東門商圈啦。咁呢啲商圈咧都係喺我哋屋苑周圍嘅，無論係步行定係打車過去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咁如果大家週末想話去行翻公園啊，去散下步啊，去吸下氧啊，咁我哋就可以話打車去到荔枝公園，去到人民公園啦。人民公園咧係羅湖最老牌嘅一個公園嚟嘅，咁其實幾乎係所有城市都會有人民公園啦。咁嗰邊咧佢係有月季花睇嘅，咁就要去到出年嘅3月份啦。咁嗰邊咧係會有月季賞，咁到時咧係會有300幾種月季咧就可以供大家去欣賞嘅。好啦，事不宜遲，我哋依家咧就上去睇翻個租盤單位嘅質素啦。我哋依家嚟到屋苑樓下嘅大堂啦，咁帶大家睇翻呢邊大堂嘅情況啦。咁呢個大堂嚟講咧，都比較係明亮啦，同埋寬敞嘅。咁呢個位置咧，其實係會有24小時嘅安保人員啦。咁佢哋入邊係有辦公室嘅。咁而家咧就係到飯點啦，所以大家就喺入邊食飯。咁平時咧係會有專人喺嗰邊駐守嘅。咁我哋咧就過嚟呢個位置。咁呢度咧就係有3部 lift 嘅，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去帶大家睇下個租盤單位嘅質素啦。我哋依家上到屋苑樓上啦，咁帶大家過嚟睇翻呢邊梯戶比嘅情況。咁可以見到咧，佢有3部 lift 嘅，係3梯21伙嘅一個設計啦。今期我哋睇嘅單位咧係複式嘅2+1戶型，咁佢嘅朝向咧係西向嘅。咁入到嚟咧可以見到配嘅係智能嘅門鎖啦，指紋密碼嘟卡都 OK。咁我哋閂埋門，睇下門背後嘅空間啦。咁門背後咧就做咗一個玄關位嘅，咁就做咗到頂嘅一啲儲物空間啦，都打開睇下啦。咁佢嘅深度咧就唔係太 OK 啦，咁就淨係可以話擺翻一啲家政嘅用品啦。咁我哋都打開睇下隔離個櫃嘅儲物空間會唔會好少少？咁呢個櫃嘅深度咧大概60cm 啦，咁就可以話擺翻啲紙巾啊，或者係其他嘅一啲用品啦。咁下邊就擺翻遙控，擺翻鎖匙都 OK 嘅。咁我哋入嚟睇下個廁所嘅情況。咁廁所咧有做到乾濕分離啦，廁所嘅空間嚟講都算 OK 嘅。咁係一個2段式嘅設計啦，個企缸位一個人沖涼完全冇問題。同時佢有做到防滑嘅一啲設計啦。咁呢個位置咧有置物架啦、花灑都係配齊㗎啦。呢度仲有毛巾架，下邊係個馬桶位。嗰個馬桶嚟講咧就比較新淨。咁隔離咧仲有塊鏡，下邊係個洗手池。咁我哋入去睇下個廳個情況啦。咁個廳而家咧就擺咗張3人嘅梳化啦。咁對過嚟咧呢個位置就擺咗洗衣機嘅。咁仲有一啲格仔位啦，我哋都可以話擺翻啲裝飾品喺呢度都 OK。咁呢度咧就有張細細地嘅茶幾仔啦，但係冇電視嘅。咁我哋入去睇下廚房嘅空間，睇下呢個神秘嘅空間。咁呢度咧可以見到佢係有趟門嘅，咁閂埋個趟門咧，我哋煮嘢食咧就唔驚啲油煙飄到出去啦。咁可以見到佢真係成個廚房嘅空間非常之好用啊！咁呢度咧就擺咗張4人嘅餐台啦，可以見到坐喺呢度食飯係非常之舒服嘅，成個空間都係好闊落啦。咁我哋行近少少睇下個廚房嘅空間啦。咁廚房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
兩個人煮食係冇問題嘅。咁佢配到抽油煙機啦，呢邊仲有個單爐頭嘅煮食爐，星盤都係配齊嘅，非常之乾淨啊呢度。咁上櫃都係有做齊嘅啦。咁廚房嘅儲物空間係 OK 嘅，都打開睇下啦。咁隔離咧仲有個熱水器係通天然氣嘅。咁呢邊咧仲有個雪櫃啦，3門嘅雪櫃，打開睇下裏邊嘅情況。咁而家咧係通電嘅，咁裏邊咧好乾淨、好新淨，係冇異味嘅。咁呢個景觀咧望出去，主要係望翻城市景觀為主啦。但係有少少不足嘅係，咁對面咧係見到有個項目喺度施工嘅，咁可能不可避免都會有少少嘈噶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飄窗位啦。咁如果大家話係作為一個休閒空間都 OK 嘅，咁我哋咧依家就上去睇下樓上2間房嘅一個空間。咁呢啲樓梯咧，佢做得都 OK 嘅。咁上落咧，佢有個扶手位咧，都比較安全少少。咁我哋過嚟睇咗呢一邊嘅房間先。但係我發覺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呢個位到底係設計用嚟做咩嘅咧？咁 Mia 而家就諗唔到啦。咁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咁都歡迎大家喺評論區嗰度話翻俾 Mia 知，佢呢個設計係用嚟做咩嘅。咁佢可以咁樣設計，一定係有佢嘅用處嘅。咁呢度咧就擺咗張1.2米嘅床啦。咁個空間嚟講咧，唔算係特別闊落嘅。咁呢度都配有冷氣機，但係咧見到係冇擺到衣櫃嘅，咁就有個床頭櫃啦。唔通呢個位係擺衣櫃？都冇理由啊！擺個衣櫃嘅話，我哋又出唔到去噶啦。咁我哋入去睇下第二間睡房。咁第二間睡房嘅空間就闊落好多啦，就擺咗張1.5米嘅床啦。咁嗰度係有個床頭櫃嘅，咁呢邊都有個床頭櫃啦。咁佢就冇擺到衣櫃嘅，就擺咗一個晾衣嘅架啦。咁望翻過嚟呢邊，佢有2個蒲團嘅。咁呢度咧都配有冷氣機啦。咁呢個景觀望出去咧，同個廳係一樣嘅，都係望翻城市景觀為主。咁我哋講翻呢個戶型嘅報價情況咧，係6300蚊一個月嘅。好啦，咁我哋依家出去同大家做翻個簡單嘅總結。我哋依家咧嚟到公共嘅空間啦，咁帶大家睇翻呢個區域啦。咁佢係連住走廊嘅，咁走廊一行出嚟咧，就係呢個公共嘅區域啦。咁可以見到咧，有唔少嘅住戶咧會喺呢度晾曬下衣服啊，晾曬下啲被鋪咁樣嘅，因為咧呢度非常之通風透氣啊。咁其實喺羅湖咁核心嘅地段咧，有咁樣嘅一個空間，其實都算係比較難得嘅。我哋平時話食飽飯可以話出嚟呢度吹吹風、散散步都唔錯啦。咁睇翻呢度咧，都有啲業主會喺呢度咧種咗啲綠植啦。我哋一出嚟睇下綠色都係唔錯嘅。咁我哋就講翻今次呢個租盤嘅情況啦。咁佢嘅收費標準咧，同車月租卡係500蚊一個月嘅。咁物業費咧係7個8一個平方啦。咁有唔少朋友會覺得個物業費嘅單價有少少高喎，但係其實佢係物超所值嘅，因為咧佢有24小時嘅安保服務啦，同時樓上係會有專人去巡邏嘅，咁就保障翻我哋住戶嘅安全啦。佢嘅一個安全係數係比較高嘅，咁同時咧佢電梯咧係有門禁系統嘅，咁我哋要嘟啱自己所對嘅樓層咧，先係可以上到嚟啦。咁如果我哋唔係呢度嘅住戶咧，譬如係外賣騎手啊，或者係快遞啦，咁佢哋係要我哋提供一個 QR code，佢哋係嘟個 QR code 先可以話上到對應嘅樓層嘅，所以話居住喺呢度係比較安心啦，同埋順取嘅。咁佢有咁多嘅優點啦，咁佢同時都有少少不足嘅。咁呢度咧樓下佢係有個地鐵站喺度施工緊啦。所以咧，大家都會聽到係有啲嘈雜嘅。咁如果大家係話可以接受到呢一點嘅話咧，都可以話考慮翻呢度啦。咁其實6300蚊租2加1房嚟講咧，喺呢個地段嚟講係非常之高性價比嘅。因為匯金廣場一房咧都已經係租到6800蚊啦，所以話住喺呢度咧，其實都係比較方便嘅。呢度嘅出行啦，就可以話步行7分鐘就去到國貿啦，一個站就可以翻到羅湖關口啦。所以話翻關口嚟講咧，呢個地段係比較近嘅。咁如果大家話係需要一啲嘅日常生活所需啊，咁我哋屋苑周圍咧都有超市啊，都有食肆啊，咁已經係滿足翻大家一啲嘅日常嘅需求啦。
如果話係中意行商圈嘅話，其實呢個位置喺羅湖咁多老牌子嘅商圈嘅中心嚟嘅，所以話無論去金光華商圈啊，去萬象城啊，去東門商圈啊，都係步行就可以去到啦。所以住喺呢度呢個生活配套係非常之完善嘅。咁如果大家係對本期嘅內容感興趣嘅話，歡迎大家掃碼添加 Mia 嘅聯絡方式啦，屏幕上方有2個二維碼，歡迎大家掃碼添加 Mia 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如果大家覺得本期嘅內容分享得唔錯嘅話，唔該幫手點 like 支持下，同時 follow 埋我哋嘅頻道，我哋會持續更新深圳嘅樓市情況俾到大家。下期再見。